姥姥，你唔好再睇電視，因為玄靈真人有嘢講啦。2025年4月16日虛偽成真嘅專欄，今日同大家講福德正鬼。係啊，你冇聽錯，我唔係講福德正神啊，我係講福德正鬼。因為福德正神嘅真正身份其實係鬼魔。我一向都話咧，香港啊、台灣啊係好善於發明一啲宗教傳統嘅。香港唔使咧搞咩中藥講、鮮花講啊、科技講啊，香港其實就係一個宗教講嚟嘅，發明咗好多儀式噶啦。已經係譬如係咧每年要拜太歲啊，香港發明嘅；譬如咧係觀音借庫啊，香港發明嘅。近排咧又有啲咧廟宇咧發明咗咧，將你嗰啲先人咧透過佢哋嘅一啲宗教嘅服務咧，可以由地府裏邊嘅鬼咧，地府裏邊嘅中陰身嘅鬼啦，係將佢提拔到成為咧一啲大魔所控制嘅等佢哋可以咧分配喺香港嘅唔同廟宇啊、唔同嘅宮觀啊、路邊嘅神壇啊、神位啊嗰度咧去做所謂嘅福德正神，即係我哋真正咧視佢為福德正鬼魔嘅嘢啦。逐樣講啊，我哋首先講下福德正神咧係咪真係神先啦？有冇經典嘅根據話佢真係神先，定係好似我所講，其實佢係鬼魔嘅一種呢？而家啲人話最大嘅土地神係叫做福德正神咧，呢一個信仰咧並唔係出自於一路以嚟嘅道教正信嘅，喺道教正統嘅道藏裏邊咧係冇呢一個福德正神嘅信仰嘅。我曾經喺 Patreon 裏邊咧寫過一篇專文咧，係討論點解福德正神所記載嘅經典係一本偽經，唔值得相信嘅經典嘅。咁我就將呢一篇本來 Patreon 裏邊訂戶先睇到嘅文章咧，我就公開讀一次俾大家聽下，等大家自己分辨啦，呢一個信仰係咪真係正信嘅道教信仰啦？學者如何能發覺土地經為詐偽？網上流行一本不明來歷嘅偽經《太上安宅土地龍神妙經》，有一啲嚴視土精地靈為主神，冠之名為福德正神嘅民間信仰廟宇，特別尊奉呢部經典。但係呢部經典係冇被收錄喺明清時代國刊嘅道藏裏邊，亦都唔見於出土文獻。以佢嘅內容分析咧，乃係出於對道教知識不足者嘅偽作嚟嘅。理由就略舉如下：第一，稱謂不合慣常，經題有太上，即係話講經嘅主神係太上老君。經典但凡係以老君為主神嘅，內容談及太上老君說法咧，一律會講話老君曰嘅，甚至係道言。但係呢一部偽經咧，就叫老君做天尊，叫天尊嘅經典咧，一般大多都係原始天尊所講嘅。作者可能係讀經太少啦，佢以為一切嘅大神咧都係習慣簡稱為天尊嘅。偽經裏邊咧又叫司命做帝君，抬舉咗司命小神嘅神格，但係咧佢又稱雷部嘅溫鄭二大將做使者，反而又貶低咗雷神嘅神格。第二，描述不合結構。凡親係太上講經咧，必定會喺某個天、某個天宮，或者係由某天、某宮降喺邊度，端坐喺某個處所嘅寶座上邊，繼而係將經咧授予天神或者凡人嘅，斷唔會好似呢本偽經所講咧，係講話太上老君同諸仙係遍遊世間，跟住到咗華蓋山中咁樣嘅。唔通老君參加咗神仙環遊世界旅行團咩？另外咧，太上老君講經嘅時候咧，佢係代表大道本體嘅，佢係無所不知嘅。講經或者因為自己有啟示要揭示，或者因為咧天人請問，斷唔會就好似呢本偽經咁講咧，係佢去到華蓋山中見到一個老人，天尊就問嗰個老人啦：你係咩嘢神啊？你點解會獨居喺呢個山上邊啊？你有咩道德啊？第三，神奇嘅司職關係錯亂啊！老君係至尊嚟嘅，係道嘅一所聚形而成嘅，土地神格就低下嘅。土地遠見到老君咧，應該係亦步亦趨，就倒履相迎，唯唯諾諾嘅，就好似北斗經裏邊啦，
魯軍下降蜀都，地神係湧出嚟啊，扶住一個玉局嘅寶座，於是魯軍係坐上嗰個玉局座上高嚟到講經嘅。嗰啲土地神唔單止要喺個地下裏邊咧趕頭趕命咁樣嚟湧出嚟啊，仲要扶住魯軍嗰張玉局寶座咧嚟到去侍奉魯軍嘅。但係喺呢本偽經裏邊咧，竟然係顛倒尊卑，係魯軍要去請問個土地神去說教，個魯軍聽完佢咧，仲要讚嘆嘅，咁樣係真係大逆不道咧，就以呢本經為罪啦。另外咧，偽經裏邊又講到啦，話華蓋山嘅土地咧係管領山中嘅野獸啊，人間嘅帝王啊，呢兩樣嘢咧都係僭越咗道藏裏邊不同嘅經典咧對土地麒麟嘅職權嘅描述嘅。人間帝王係至尊嚟嘅，個位份咧係甚高於土地，係天子嚟嘅，邊有係受地旗所節制嘅道理嘅？暫舉如上，略略展示下咧，有受學術訓練嘅人咧，對於文獻嘅長處之一就係本身咧係睇過大量同類嘅文獻啦，根底比較豐實，因此咧係好容易就可以敏感咁樣發現到某一文本裏邊咧佢唔合尋常嘅地方。而家係廣告時間啦！以上咧就係我大半年之前咧寫喺 Patreon 裏邊嘅付費文章嘅全文啦。其實咧我 Patreon 裏邊咧大多數咧都係呢一啲咧即係論據考證得比較深入嘅文章啊。如果錄片咧就好拗教啊，就係好瑣碎啊。咁但係寫喺文章嗰度咧，咁可以慢慢去睇啦，仔細去睇嘅時候咧，咁啊睇唔明啊，睇多一次兩次啦，咁就會係慢慢咀嚼消化到裏邊嘅層層嘅邏輯同埋論據嘅啦。咁所以如果你咧有興趣睇呢啲文章咧，都歡迎你訂閱我嘅 Patreon 嘅。廣告翻嚟咧，我哋睇下第二個課題啦。我哋先知道咗咧，原來所謂福德正神啊、土地啊，其實都唔係正信道教裏邊嘅一啲神嚟嘅。咁而家啲人咧喺嗰啲廟宇啊、民間社壇啊、外邊門口拜緊嗰啲所謂福德正神啊、所謂土地啊，其實係乜嘢嚟嘅咧？我嘅答案就好簡單嘅，佢哋就係一啲大魔手下嘅一啲流羅嚟嘅，身份咧就係佢哋係一啲遊鬼惡例啊，徘徊喺人間嗰度咧，就係冇一個咧離開人間嘅時間俾佢哋啦。喺呢度咧，我順帶回應埋咧 Shelly Chan 咧佢嘅一個留言嘅。佢話咧有個講法咧，就話人死咗之後咧，頭七就行到第一殿，二七第二殿，3年咧就行到咧係第10殿咁樣。跟住佢話咧有聽過一種講法咧，就話人咧係走咗之後咧，仲留喺人間嘅，去到死後嘅第49日咧，先至離開陽間。其實仲有好多講法喎，當中都有好多矛盾嘅地方，就唔知邊種講法先係啱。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咧十王信仰嘅最早嘅經典咧《佛說十王經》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咧人一過身之後咧，即刻就會俾奪魂鬼、綁魄鬼同埋奪精鬼咧，佢哋係即刻拉到去地府咧，進入去地府入邊嘅啦。所以咧人一過身咧，就會即刻見到咧有3隻地府嘅冥利咧，奪魂鬼、綁魄鬼、奪精鬼咧，就凍喺你咧嗰個軀體嘅隔離噶啦。留意咧就唔係黑白無常嘅，係其實係有3個嘅。咁你一見到佢哋咧，佢哋就即刻夾咗你去地府噶啦，你就冇時間再留喺人間噶啦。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正常嘅情況啦。因為乜嘢為之鬼咧？鬼者歸也。如果你死咗嘅時候咧，你嘅靈魂魄咧係可以歸到去地官地府裏邊咧，咁就為止死有所歸啊嘛。咁你就叫做地府裏邊中陰身嘅鬼啦。如果你死咗之後咧係冇所歸喎，你入唔到地府，你依然喺人間嗰度咧，咁你就唔係叫鬼噶啦。鬼咧就係有所歸先係鬼嘅。死如果冇所歸咧，就叫做厲，就叫做厲鬼。人之所以會成為厲鬼咧，都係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就係佢怨念好大啦，第二佢就係死嘅時候好嬲啦嚇，第三咧就係佢覺得咧好含冤受屈咁啦，第四咧就係佢咧死之前咧係信咗啲魔啊，
咁啊，所以咧死咗之後咧，啲魔就 cap 住佢哋個靈魂魄咧，等佢哋咧唔可以正常咁進入去地官所管轄嘅地府裏邊啦。咁就成為咗咧喺人間裏邊徘徊咧，幫呢啲魔咧去打工啊，做跑腿啊，做啲濕碎嘢嘅嗰啲咁樣嘅流羅啊、古惑仔咁樣啦。呢啲咧作為陰靈嘅古惑仔嚟講咧，咁好多嘢要做噶嘛。其中一個咧就係幫佢哋嗰啲大佬啊，幫佢哋嗰啲大魔咧就去睇場啦。有啲咩場係佢哋睇嘅咧？就係嗰啲寺廟啊，裏邊嗰啲神像啊，嗰啲土地社壇啊，裏邊嗰啲咁樣嘅福德伯宮啊，嗰啲牌位咪就係佢哋坐入去睇場咯。坐入去咧就可以得到人間嘅香火啊、血食嘅供奉啦。咁呢一啲咁樣供奉出嚟嘅一啲能量咧，咁佢哋就可以咧係掠奪咗佢啦。亦都可以供應俾咧佢哋大佬啊呢一啲大魔咁去受用啦。所以咧，如果本身你嘅先人咧喺地府裏邊嘅地界下層嘅地府裏邊咧，喺十殿裏邊一直咁排緊隊去受審、去報隊、去懲教、去關押嘅，其實係一個咧係喺佢翻上去3天上高做祖先之前嘅一個正常嘅過程嚟嘅。咁你話哇，時間可能好耐喎，我好細個嘅時候佢過世到我而家咧40-50歲啦，佢都仲話喺地府入邊。咁因為地府嘅時間同我哋嘅流動嘅速度係唔同噶嘛。第二樣嘢就係咁，可能你阿爸啊、你阿媽啊、你祖父祖母佢哋喺地府裏邊，佢哋真係咧有好多嘅罪報啦，要佢哋去承受或者要慢慢去審理嘅。咁呢啲個人唔同噶嘛，案件嘅複雜性亦都唔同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要幫佢哋嘅，咁你咪幫佢哋做翻呢個《佛說十王經》裏邊所講嘅呢個十齋嘅功德咯。等佢哋咧可以喺過十殿嘅過程裏邊咧，每一個殿都能夠咧喺行政嘅隊方面咧排到條花 pass 啦，咁就唔使話等咁耐啦，唔使喺下邊咧就係好似咧成日都咧忙若有所失咁樣啦，精神壓力細啲咁樣咯。咁但係《十王經》十齋嘅功德咧，都只係能夠令到佢哋排隊快啲嘅啫，就唔會話咧令到佢哋又唔需要受報啊，唔需要被打啊、被關押咁樣嘅，純粹係排隊嗰啲時間少咗嘅啫嚇，因為咧天道係循環啊嘛，天理係公義啊嘛，冇話你俾咗少少錢啊，念咗少少經咧就打犀利啲啊，打少幾下冇呢啲嘢，最多俾你排隊排快少少嘅啫。好啦，但係如果好地地嘅本身就係你嘅先人咧喺地府啊排緊條隊，可能排得耐咗啦嚇，排30幾40年都未排完呢個十殿嘅審訊報對羈押嘅過程啊，咁你咧而家去揾一啲方法去通靈嘅話咧，都能夠咧知道原來咧我嘅先人啊、我嘅先父啊或者先母啊，仲喺地府裏邊嘅咁如果咧喺呢個時候有啲民間信仰嘅師傅啊、廟祝啊，有啲唔知咩嘅方法咧，話可以幫到你咧，令你嘅先人咧就係可以唔使再喺地府啦。將佢咧可以咧嗰個靈魂魄咧係勾翻出嚟，甚至乎咧擺喺一啲咧係廟宇啊、宮觀啊裏邊做嗰啲神像差少少就喺廟宇外邊啦嗰啲路邊嗰啲咧做嗰啲所謂地主啊、土地啊、福德正神啊、日曬雨淋咁樣啦。咁其實呢啲咧全部咧，如果我哋用翻正信道教嘅角度去睇咧，就係佢哋應該係由地府裏邊咧個身份係一隻中陰身嘅鬼咧，就轉變成為咗一隻咧係喺人間裏邊徘徊不去啦，不能夠離開人間嘅厲啦嘅厲鬼啦。咁佢作為一個厲鬼，佢又可以咧喺嗰啲民間嘅廟宇啊、社壇裏邊咧係霸佔一啲神像神主牌嚟到接受香火血食嘅供奉咧，好明顯咧佢哋就係跟咗大佬啦，跟咗一啲大魔咧去做佢哋手下嘅靈界古惑仔同埋流羅啦。咁如果你嘅先人好地地喺死係有所歸嘅，歸
於地官嘅，好好地去排隊，好好地為咗佢哋咧生前嘅過犯咧接受翻相應公義嘅報對。但係咧呢個好地地嘅過程咧，你打斷佢，你將佢咧拎出嚟，然之後咧幫佢去跟一個大魔嘅大佬，咁等呢個大魔咧就睇住你嘅先人咧，安排去佢嗰啲唔同嘅地頭裏邊咧去做嗰啲代理呢個大魔去接受呢個民眾貪真次願望所得翻嚟嘅香火血食嘅供奉嘅話咧，咁呢一個後人咧都可以講話咧係叫做善咗自己嗰個老豆老母一鑊啦嚇。本來佢哋排完隊咧就好舒服咁翻上咧三天祖堂嗰度咧做祖先，就保佑翻你呢個後人嘅，保佑翻你呢個咧作為仔女身份嘅人嘅。但係而家咧你俾佢咧就係永不超生咁樣咧，成為咗一個大魔嘅手下，咁就永遠啦咁樣咧成為一個徘徊喺人間嘅油魔野麗，仲要咧係做一個流羅仲要係做一個小小嘅古惑仔啦，就係永無止境咁咧，俾呢啲大魔咧就去割韭菜啦。唉，真係無知，你話係幾咁恐怖咧？因為大家咧冥冥中有安排咁樣聽到我呢條影片咧，希望你就記得以上嘅真知識咯嚇。希望你哋咧唔好之後咧喺父母過世嘅時候，因為哀痛啦，因為悲傷，因為內疚嘅感，誤信咗一啲咧係毫無來歷嘅民間信仰嘅一啲講法咧，喺錢上面咧俾人割咗一大棵韭菜之餘咧，仲要係坑害到自己嘅先人咧，係永不超生咁，淪為大魔嘅跑腿淪為佢哋嘅流羅咧，咁就真係不孝，真係抱憾終身啦。咁歡迎大家咧去訂閱我嘅頻道，俾 like 同埋咧係 comment， 最好咧就係 share 俾你嘅朋友、家人、親戚，等佢哋咧可以得到我哋真教嘅真知識，避免咧係受到咧一啲嘅迷信錯誤嘅信息嘅唆擺，最後咧令自己咧係靈魂失落，同埋咧係金錢上俾人不斷咁割韭菜嘅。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